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咁我哋咧又翻到嚟咧呢個 Kensington Garden 啦，喺 Vancouver East 嘅呢個屋苑咧，又花開啦喎！我記得舊年拍片嘅時候都好似係呢一個季節。咁呢啲我哋啱啱特登咧喺呢個 ChatGPT check 咗咧，佢係呢個木蘭花啦。咁我哋咧 Kensington Garden 呢個屋苑咧都拍過無數咁多次㗎啦。就係上年咧，我哋喺隔離呢一座，即係最後邊嘅呢一座咧，就有一個penthouse unit 兩房啦，都有個大嘅好似係3房單位都賣過啦，同埋再過多幾年前咧，我哋都拍過咧喺 Kingsway 上邊嗰一座嘅一個好似都有2房單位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 Kensington Garden 嘅呢個屋苑嘅3座咧 down to one， 最後一座咧我哋未同大家分享過嘅。嗱 Kensington Garden 咧係 West Bank 起嘅，大概係2018年左右起好啦。咁咧佢咧係有3個獨立門牌號碼，有一個咧就係好似2221 Kingsway 就對大街會嘈啲啦。咁然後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座咧，我哋上次咧就係同大家咧分享過嘅，就係內街。咁另外都有一個咧好安靜嘅內街 building 咧，佢向住 Gladstone 嘅 Gladstone 就呢條街出邊咧先係 Kingsway 就靜好多嘅。咁而呢一個出入口咧，佢係3座 building 裏邊咧係最方便嘅，因為呢一個出入口咧落到嚟咧左手邊就係呢個嘅時代文華海鮮酒家，即刻可以飲茶啦。跟住咧，右手邊咧就係大統華去買餸，咁咧係3座裏邊咧係最方便嘅啦。咁啊過馬路啊嗰啲已經有嘢食啊，隔離有 KFC 咁樣啦。咁就唔似咧頭先後邊嗰座啦，同埋左邊嗰座咧，你要兜個大圈咧吹下風啊。好似而家溫哥華咧，我哋講緊我哋係3月中啦，仲係好凍啊！突然之間，前2日仲無啦啦飄咗場雪咁樣喎。鎖匙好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同大家上去睇下呢一個咧。49萬9一房單位，咁樣咧，我哋咧而家咧就上到嚟咧樓上啦。咁我哋今次掛牌嘅單位咧係1707 4638 Gladstone 啦。咁咧係 Kensington Garden 咧比較向西邊嘅一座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都係向翻西嘅。咁佢有少少西北啦，同埋西南嘅景觀。咁而且咧呢一隻嘅戶型咧，佢有幾個優點嘅。第一咧就我哋嘅樓層高度啦。我哋其實咧係17樓。咁咧呢一個 Kensington Garden 咧18樓咧已經係 penthouse 㗎啦，所以我哋其實10 penthouse 嘅單位嚟嘅。大家記唔記得嗰堂樓梯啊？我哋舊年都有賣過個18樓 PH6 咧，都係類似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喺下邊嗰層啦。咁而且咧，佢呢一個方向嘅 building 咧係咁樣打開嘅大線型，所以呢個1房單位咧雖然話面積咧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你有好多嘅玻璃空間咧，就可以喺單位裏邊望出嚟咧有景觀嘅。咁再加埋咧，我哋咧有個長嘅露台啦，而且咧係由客飯廳陣間再入去睇積啦，同埋咧呢一間睡房咧都係咧有露台空間嘅，即係可以兩邊通咁樣啦。咁你見樓底其實都好高嘅，一般單位咧去到呢度差唔多啦，佢再高啲有接近9尺，再多少少嘅樓底。咁另外就係光猛啦，向西邊又有冷氣，你又唔怕熱親啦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始終係向住內街為主嘅，即係唔係對正 Kingsway。我而家喺出邊咧都唔覺得好嘈。咁反而咧，你都會見到咧有啲城市景觀啦，前面啲矮樓唔起住㗎啦，暫時。咁好遠可以望到單灘，咁望到北灣西灣，直頭望到個海峽咁樣㗎啦。咁哪怕今日咧嘅天氣咧唔算話係放晴天好靚啦，但係都已經幾舒服㗎啦。呢其實下邊西南邊咧開始放晴啦，係啦 ，OK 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個單位嘅裏邊睇下啦。佢其實係一個516尺嘅 one bedroom， 但係咧以而家嘅新樓標準嚟講咧，你一睇落去係似550幾尺，甚至接近600尺嘅，因為咧佢有埋個釘喺前邊。咁咧，大家我哋睇個 layout 啦，門口入嚟咧完全冇嘥位嘅，而且門口空間咧充足得嚟都唔嘥位。跟住呢邊咧已經係廚房空間。大家如果記得 Kensington Garden 咧，當初我哋賣嗰啲2房3房嘅時候咧，都覺得佢最大嘅缺點咧係啲 counter space 唔夠，個廚房好短啦。咁佢1房咧都俾翻同樣配置你喎，咁所以調翻轉頭嚟講，對1房咧佢就好大個廚房啦。呢邊有一個係煮食場啦，4個爐頭 Miller 嘅 gas stove 啦，全部都係貴嘅牌子。Miller 抽油煙機呢啲上面都係儲物空間。咁單位咧上一手已經搬走咗㗎啦，咁所以而家我哋做晒清潔啦，執好晒，有啲嘅電器包括雪櫃同埋 dishwasher 都係舊年換咗嘅。另外咧陣間睇埋睡房咧，我哋啱啱咧今年咧都 upgrade 咗個睡房嘅地氈去地板，陣間再同大家睇。咁呢邊咧1房雪櫃都好大，咁跟住呢度咧
啱啱睇咗煮食爐啦，下邊咧係 Miele 嘅焗爐啦，然後呢啲咧都係櫃桶空間，然後呢邊咧就係 double sink，one bedroom 都有 double sink 啦，而且你呢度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啱啱成個露台景。大家其實咁樣都見到個單位係有啲咁樣向外微微嘅打開嘅，所以景觀都舒服，3片大玻璃。咁呢邊下邊咧仲有好多儲物空間。咁好啦，門口入到嚟左手邊係廚房啦，右邊咧就已經係一個書房，一個廳啦。你當佢係雜物房啊、pantry、書房都得嘅。咁我哋咧 stage 咗一張嘅台喺度啦，你可以喺度做辦公室，而且後邊咧仲有個凹位嘅，業主都留低咗一個度身訂做嘅櫃喺度，所以你可以喺度放嘢咁樣啦。咁呢一度咧就樓底稍微低啲啦，書房啲 drop down ceiling 同埋廚房，咁出到去客廳咧就好舒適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有打開嘅雙門衣櫃，咁咧就半 berth 嘅洗衣機、乾衣機，咁同埋呢一邊咧就係掛衫儲物空間。好，咁然後呢度就係餐廳位啦，我哋拉咗盞燈，咁咧放咗張細台，其實可以坐4個人，你再大啲嘅台都得嘅，因為客廳空間依然都係夠嘅。呢一邊咧就係客廳嚟㗎啦，啱啱講咗呢度可以出露台，然後可以喺主人房入翻嚟啦。咁我哋咧亦都今次嘅 staging 傢俬相對比較大，都可以體現到佢嘅空間啊。個梳化其實好闊嘅，瞓低都得，咁你中間再可以擺個細嘅櫃仔都得。咁好啦，然後咧。呢個積咧，啱啱講咗好多優點嘅，除咗係咧佢嗰個實用面積睇落去相當之高啊，500幾尺有埋釘之外咧，佢個廁所咧係兩邊通嘅，呢個都係 Carrie 咧我哋做咁多片裏面成日都講最中意就係呢一隻㗎啦。你客廳可以入到去洗手間啦，然後咧亦都可以咧主人房入嚟洗手間嘅。咁我哋睇完個廁所先，咁洗手間嘅話咧樓底都高嘅，其實冇話好似頭先書房 drop down 得咁低啦。咁然後呢度咧就有個 shower 加浴缸，咁咧係玻璃門嚟嘅，無框一路到頂。咁你見咧，其實咧雖然咧 Kensington Garden 咧唔係話啱啱呢幾年收樓啦，但係咧上一手咧即係住落咧都保養得好好。我哋稍為做下清潔咧已經乾乾淨淨啦。咁所有嘅浴缸啊、玻璃啊，所有都好好嘅。咁呢個係座廁。咁然後咧呢邊咧就有啲 shelving。入邊咧係全鏡嘅，咁所以咧好實用啊！打開行埋都可以照鏡啦。咁下邊亦都有啲櫃桶空間，咁咧呢個 sink 咧都乾乾淨淨，有個電掣可以插風筒。咁好啦，然後咧可以經過洗手間咧去翻主人房嘅。咁主人房咧，而之前 Kensington Garden 咧交樓嘅時候一路都係地氈嘅。咁因為都用咗咁多年咧，咁我哋都建議業主咧，咁不如咧依家其實我哋今年咧 get 到嘅 experience， 我哋做 listing agent 比較多咧，就好多時咧因為出邊市場上放盤嘅 condo 太多啦，咁 Kensington Garden 已經算好㗎啦，因為佢呢度附近大家都見到冇乜類似可比性高嘅單位，但係你去比翻 Metro Town 啊、Brentwood 啊、咩 River District 啊、Richmond 咧，太多 option 啦，咁所以如果地氈太舊嘅話，我哋都會建議唔係好貴，千零蚊咁樣換咗佢咧，觀感好好多，下一手就唔使再諗話要申請換地氈。我哋而家咧幫業主申請換地氈啊、換地板啊、油漆呢啲咧已經搞到駕輕就熟。咁 anyway 好啦，呢啲題外話啦。嗱，房咧更加體現到佢嗰個微微大線型嘅空間啊！你見到呢間房咧係大㗎，即係唔好話對比起新樓唔使講啦，個牆壁去到呢度。係嘛？你勉強行到路，咁佢呢個500幾尺嘅室內空間係點樣可以做到有個釘？個房係長嘅，你直頭見到咧呢邊咧仲可以再擺個書台或者擺電視櫃，兩邊都有走道空間。咁啱啱都講咗咧，主人房呢邊咧都有露台嘅，所以咧你都可以喺呢度出去透氣。咁而且主人房咧係向西南嘅，咁都幾舒服嘅，望出去會有好靚嘅日落景觀啦。我哋本身諗住今日晏啲嚟，可能會有日落景啦。不過而家調咗時差之後咧，嗰個夏令時間之後太早啦，而家未有日落。好，呢個真係大，呢個真係闊。係嘛？咁跟住咧，呢一間房咧，啱啱講到一半啊。其實你數玻璃已經知，其實3大片再加個細片嘅玻璃，所以你個主人房空間就好舒適同埋好光猛啊。哪怕係咁暗，而且上邊都仲有一行玻璃，佢基本上做到落地嘅喎。跟住我哋樓上已經係penthouse unit 啦，所以你呢個望上去咧好通透，直頭冇嘢再伸出嚟啦，非常好。咁都有個雙門衣櫃。咁行翻出嚟咧，就係我哋啱啱嘅客廳空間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的色，但係咧非常之實用。
空間體驗到。咁相對嚟講咧，之前其實好多人都有 comment 過 Kensington Garden 嘅管理費相對嚟講係貴啲嘅。咁冇辦法，因為佢本身起得又唔錯啦，而且佢下邊嘅 amenities 好豐富嘅，有個室外嘅泳池啦，然後亦都有啲大嘅 gym 啊、party room 咁樣啦。我哋睇咗好多次嘅，你已經可以睇翻之前條片啦。咁佢嘅另一個賣點就係佢好方便啊，因為如果大家咧係比較唔想話住到去 Burnaby 咁遠，因為而家啲 traffic 係越嚟越塞，車塞得好勁咧。如果大家經常要去 downtown 啊 Vancouver 嗰邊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個位置就好就腳啦，去邊都差唔多時間。而且我哋望翻咧下邊咧就已經有大統華可以買餸，雖然佢唔係 walking distance to SkyTrain 咧，但係其實佢遠遠咧比附近你行20分鐘左右嗰啲 SkyTrain 站方便好多嘅。成條街上面都係食嘢啊、買雜貨啊嗰啲啦。咁但係咧呢邊附近咁樣質素嘅 condo 咧又唔多喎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買 one bedroom 嘅話，考慮翻呢啲咧尺數細啲咧，咁個管理費相對都可以拉翻低啲啦。但係你又住得舒服，因為呢個單位咧除咗本身佢空間唔錯啦，廚房啊各方面都有齊晒之外咧，樓下都有一個車位都幾大嘅，同埋仲有2個 locker 可以俾你放嘢嘅。咁所以呢啲都係呢個單位嘅特點啦。咁我哋而家掛牌價咧就係49萬9，咁呢個係低開嘅。咁而今個禮拜咧都會做 open house，所以咧都歡迎大家嚟睇樓啦。嗱，咁樣講翻呢個單位嘅資料咧 ，carriequay.com/1707，咁呢個就有呢個單位所有嘅 information 啊、戶型圖等等啦。咁另外就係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少少 Kensington Garden 呢個社區，咁個資料就喺 carriequay.com/Kensington 啦，或者大家去翻我個網頁裏面咧，我啲屋苑 page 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其實我哋賣得比較多嘅屋苑咧，或者係做過買賣嘅一啲小區啊、大樓咧，我哋都喺個網頁裏面咧開始 build up 嗰啲 page 啦，希望多啲幫到業主又好，尤其係買家咧去了解下呢個區咧有啲乜嘢嘅設施啊、曾經嘅成交記錄啊，咁啊幫到大家做決定啦。因為慢慢咧，我覺得呢排都 feel 到又多咗買家活躍咧，似乎周圍出邊 shopping around。但係雖然佢哋出嘅價咧未係好理想啦，未咁容易傾到 offer 啦，不過我都覺得個 market 係向緊一個稍為好嘅方向發展嘅，即係冇啱啱過去嗰1-2個月咁 dead 啊。咁我都祝願咧大家咧各位業主可以賣出單位咧就心儀嘅價錢啦，買家本身你亦都係趁呢一個市場咧咁多唔同嘅 options 啊 condo 啊1房啊2房啊 townhouse 啊 duplex 咧都可以買到啱你哋嘅單位，尤其係準備 upsize 嘅朋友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拜拜。